而家呢蒸嘅時間咧，我就過去整埋糯米飯啦，即係生炒糯米飯啊！即係頭先有剩嗰啲材料咧，整埋。呢個就係臘肉同埋臘腸、蝦米。個比例係點樣啊？都唔使咩比例㗎，你按照即係一般都係1:1㗎啦，一份嘅臘腸，半份嘅蝦米得，蝦米用好少嘅啫，即係攞嚟調味嘅啫嘛。炒香咗臘味，我倒埋啲飯落去搞掂，加啲老抽落去攪色就搞掂啦 ，OK 㗎啦。點心部有生炒糯米？有啊，有生炒糯米，賣好多啲啊飯，賣即係就季節性咯。冬天。冬天先都係咯，而家係季節性啱㗎啦。佢整好咗之後就一盅上去就翻熱蒸熱，咁拎出嚟賣㗎啦嘛。個酒樓嘅材料呢就冇咁多嘅變食嘅，即係大約求其有啲揦啲喺度嘅啫。而家屋企做係材料係好足夠。炒幾耐啊？炒熟嘅位置，炒到佢香為止咯。炒到佢有啲香味已經得㗎啦。即係炒熟嗰啲臘肉、臘腸啫嘛，啲爆香要攞啲味㗎嘛。炒好之後咧，就係跟住加埋啲芫茜葱同埋啲花生落喺面嗰度，咁就搞掂㗎啦。自己打香㗎咯。我而家嗰啲係全部現整嘅，酒樓因為好多材料佢個綜合利用啊嘛，咁就唔使話自備咁多嘢㗎嘛。咁樣翻起平價點心嚟㗎，銷量都好多㗎。因為天口凍啊，就好多人中意食糯米㗎。糯米係有飽咗嘅感覺㗎嘛。咁咩叫生炒糯米飯咧？其實就都係嗰啲捷徑嚟啫。以前就真係生炒㗎，但係生炒就冇人做過。而家係將真係生嘅糯米嚟炒熟佢，咁啊就好嘥時間。而家係熟炒。而家係整熟咗嚟，咁啊炒翻嘢就得㗎啦。咁啊要落少少老抽。你唔落咧就冇色嘅，冇睇嘅。老抽主要都係顏色嘅，冇乜味㗎嘛。主要係搞顏色嘅啫。老抽本身係甜㗎嘛，係冇味㗎嘛。老抽唔係鹹㗎。因為老抽好多嘢都係用老抽嚟搞啫，點啊？個名叫做生炒糯米飯啊，其實就唔係生炒嘅。因為而家個名係叫開咗咁啊，但係而家冇人咁做㗎，冇生炒㗎啦。有排炒啊！因為時間好耐，又唔合而家現代嘅時間咁緊張嘅時間，即係差唔多成個鐘等食一個糯米飯，因為冇人等啊嘛。但係生炒係真係好味啲嘅。生炒係好味啊，但係而家係冇人做，因為工序太多，時間太長。加埋啲花生，加埋啲芫茜葱落去就搞掂晒啦。咁酒樓嗰啲啊，全部都係真係有花生、芫茜葱搞落去㗎。不過叫做賣嘅時就揦落去咯，即係而家炒好咗咁揦落去咯。呢個香噴噴嘅糯米飯就搞掂㗎啦。自己上嚟真係好食㗎，而家天氣。咁啊，食嗰時食幾多，翻熱幾多，拎出嚟翻熱就搞掂。喺馬拉糕嘅條片下邊嘅留言啦。呢個問題咧就係好多人好常見嘅錯誤嚟嘅，即係只要咧就你哋個粉啊，要唔好用凍水開都得，就會用嗰啲漿啊，用嗰啲打氣嗰啲漿嚟開嗰啲泡打同埋梳打粉。咁只要沉澱咧，就係因為呢啲用水開。咁但係如果你識夠技術嘅咧，就用手抽氣嘅咧都唔怕嘅。問題就係做即係方法問題啫。另外一位咧就話。灌湯餃咧就
嗰塊皮咧就比較難整嘅，即係因為屋企冇機啊，用手係搓唔到嘅，因為要高筋鏈嘅，高筋鏈加雞蛋落去打到要起晒筋先開得到嘅。因為而家酒樓都唔做噶啦，都全部係工場交貨嚟嘅。咁你最後就喺市面買得到啊，不過一般都冇人買嘅嗰隻皮啊。即係屋企整嘅一定係自己整咯。咁嗰啲餡啊嗰啲咧，主要都係舊式咧就用大菜嘅。咁而家多數都唔用大菜噶啦，就用魚膠粉都搞掂噶啦。嘅湯咧，主要就係啲魚膠粉啫嘛，即係蒸溶咗跟住就流出嚟噶啦。即係等於流沙包嘅原理一樣啫嘛。豉汁排骨將佢打起咗，撈起咗之後，加爆香嗰啲豆豉，即係用嗰啲油鑊啊，將個豆豉爆香嘅啊，咁加落一樣，就咪叫豉汁排骨咯。咁酒樓整嘅排骨咧，點解鬆化啲嘅？比屋企咧就唔同咧，主要就係有部機落啲水啊，將啲排骨打鬆嘅，而且係要加啲泡打粉落去嘅，就將佢鬆身啊。所以酒樓食嗰啲排骨咧係好腍身、好鬆身、好即係比屋企嘅排骨係好食好多。呢樣嘢咧就係點心嘅好特色嘅，即係廚房都唔識咁樣整嘅，都唔識加泡打落去發起呢啲排骨嘅。蘿蔔糕咧就係傳統㗎啦，就而家日日都有做㗎啦。咁白糖糕咧就而家全部都係工場交貨，冇咩人自己做嘅。因為白糖糕咧嘅時間好長，平價點心嚟㗎嘛，而且嘥嘅功夫係好多，所以一般人師傅都唔做㗎啦。佢主要就係煎米粉。加糖落去發酵2-3晚啦，咁啊先拎出嚟就蒸就得㗎啦。嗰隻係啲傳統中式嘅點心嚟嘅啫。麻蓉包咧主要就花生醬，咁其實一樣嘅啫，花生醬加糖落去，加啲嘢咁啊搞起嘅啫，即係叫麻蓉包咯。即係市面上買到嗰啲花生醬啊，咁啊乜都唔使㗎啦，就咁啊加落去，將佢一嚿醬油加落去整嘅就叫麻蓉包。嗰個皮都係一樣做法，同流沙包一樣嘅啫。